好嘛，我個名叫 Danny， 係加州 Sunnytown 地區中心嘅服務協調員。呢個時候，你嘅服務協調員應該已經俾咗一份個人方案計劃指南你。驟眼睇嚟，呢份指南似乎問咗好多私人問題。其實呢啲唔同類型嘅問題係用嚟幫你同你嘅規劃團隊深入探討，以及加深了解你真正嘅個人目標，咁就可以令你嘅服務協調員確定適合你嘅支援。佢係 Sophia， 一個唔用說話同人溝通嘅青少年。一齊睇下佢點樣同屋企人準備佢嘅 IPP 面談啊！Social 泳池緊張？哦，係啊，我好緊張，但係又好興奮。我一直都想做救生員，唔使擔心，安頓好之後可以嚟探我。返到屋企，我哋就可以繼續睇 Clara Santiago。老婆，我返工啦！你今日要返工？唔得，因為今日我要返工喎。餐廳啱啱調咗我嗰間，打去話唔返。唔好啊，老婆，唔好打住啊！你上個禮拜冇返2更啊，而我今日有個新嘅工人返工，所以我一定要返工喎。係咁，邊個照顧 Sophia？我哋2個會照顧佢噶啦。阿爸，你都知你唔可以再抱起 Sophia 噶啦。我留喺屋企啊。唔使啦，乖女，多謝你啊！我哋應承今個夏天俾你去打工，我哋係你父母，我哋會諗辦法嘅。唔緊要喎，對我嚟講，屋企人最重要啊。我反而擔心你我講先啦，都係等我得㗎，可以留喺屋企㗎，冇問題㗎喎。我打電話留喺度啦。冇問題啊，都係等我啦，冇問題㗎。可以留喺屋企㗎，我去啦，係啊，我可以留喺度㗎。係咧，得㗎，真係得㗎。我真係得我啦，我可以留喺度㗎。係咧，冇問題㗎，放心交俾我啦，真係得嘅，你哋咁啦。Sophia，你去邊度啊？睇下先，唔通 Sophia 係想搬去巴黎，喺嗰度做偵探，咁就會開心。Sophia， 可唔可以同你傾下？你跌咗嘢啊 Sophia， 我哋要傾下。Sophia， 唔可以講嘢，唔好捉我自失啦。我想講，好對唔住，我哋頭先幫你決定你嘅人生，咁係唔啱㗎。你頭先想提出自己嘅意見，咁樣好好，不如咁啦，你唔好去巴黎啦，你用 Winnie 俾你本 IPP 手冊，諗下做啲咩，而我哋又可以支援你，想唔想試下？OK， 大家聽住，我哋會一齊幫 Sophia。第一條問題係問，有咩對你嚟講好重要？對你好重要，即係一啲你好期待嘅嘢。Clara、Social、書、屋企人，我哋都中意睇書㗎。Sophia， 重量，屋企人，你覺得你係屋企嘅重擔？哦，梗係唔係啦，乖女。Social 中意泳池，冇嘢喎，我出年先做。唔好，你值得過你嘅人生啊！你2個都係。好啦，到下一條問題，有咩係你覺得最需要㗎？即係一啲令你保持健康、安全同埋可以融入到社區嘅嘢。新鮮空氣，我覺得 Sophia 要離開下間屋啊！哦，你想去多啲書店睇書啊？或者有讀書會之類嘅嘢俾 Sophia 參加嘅。等我寫低先，離開屋企，呼吸新鮮空氣，喺周末去下書店。Sophia， 你話朋友，識新朋友係咪好重要啊？我哋寫低佢。OK， 做得好啊！下條問題。今日 Sophia 終於都明白表達自己真正渴望嘅重要性，而佢嘅家人亦發現咗 IPP 手冊可以透過有意義嘅問題支援 Sophia。
要表達自己嘅需求一啲都唔容易，而呢本 IPP 手冊令家人有機會睇到有啲咩對佢哋好重要，又有啲咩係佢哋好需要嘅。呢啲寶貴嘅資訊可以令到規劃過程更加貼身，亦都有助確定邊啲服務最適合佢哋嘅需要。記住啊，你所屬嘅支援圈子，佢哋嘅宗旨就係以人為本，而所指嘅嗰個人就係你啊。